當大家係成為咗一個具有知識嘅 trader 之後啦，咁其實我一路都強調有幾樣嘢都好重要嘅。第一啦，你要好明確咁可以執行你嗰啲交易啦，見到乜嘢 confirmation 或者 confluence 嗰陣就入場啦，喺適當嘅時候出場入場，TP stop loss set 好晒，跟住就唔好再喐啦。咁跟住第二樣或者相對上嚟講比較重要嘅嘢咧，就係講緊你嘅 psychology 嗰 part 啦，就係講緊你自己心理上見到當你嘅 chart 係同你相反方向喐緊嘅，佢去緊你嘅 stop loss 嗰陣，你自己控唔控制到隻手唔喐去 move 個 stop loss 或者 move 個 break even，甚至係手動刪咗張單佢呢？咁呢個方面就係要歸咎於你究竟你嘅 risk management set 成點啦？究竟你係咪 risk 緊一個對你自己 account 或者你係個 prop firm account 入邊係一個適當或者一個合理嘅數目啦？其實相對上嚟講 risk management 呢樣嘢係都係要相對上要學習一下啦，或者係你要深入研究一下究竟係咪咁簡單咩幾 percent 幾 percent 就可以 set 咗一個好好嘅 trader 呢？所以就喺呢度同大家介紹相關嘅嘢啦，或者深入少少，可能你未聽過或者係平時冇接觸過咁多嘅嘢啦。其實講緊risk 係乜嘢呢？因為你風險呢樣嘢有好多喎，譬如你行下出街，你俾車撞個 risk 係幾多？咁其實呢樣嘢你可能都要諗一諗噶嘛。或者你如果你見到出面好似冇咩太陽，你帶遮落唔落雨嘅 percentage 係幾多？咁你 risk 唔 risk 呢個 risk 去做呢？所以其實交易中嘅 risk 呢，其實就係講緊你有對於你既定資本啦，同埋你嘅目標不利價格變動嘅機率同埋幅度係幾多啦？簡單啲嚟講啦，即係如果講翻人話嘅話呢，就係講緊如果價格對你唔有利嘅地方行，你會賠幾多錢，同埋呢個發生嘅機率有幾高呢？即係你輸錢會輸幾多，同埋你輸錢嘅機率會有幾多呢？呢個就係講緊你嘅風險啦，你嘅 risk 啦。或者再講得再簡單啲啦，就係講緊你設計過呢個價格之後，即係你設計過呢個局係你願意承受幾多蚊嘅損失，同埋願意承受幾多 percentage 你會輸嘅損失，去繼續做呢個 trade。咁呢個就係講緊你嘅風險啦。咁其實風險唔係講緊話，如果價格行去反方向就係風險啦，或者價格橫盤就係風險啦，因為呢啲係 uncertainty 嘛，係一個不確定性啊嘛。而風險就係你設計咗之後，你考慮過，你做咗啲 calculation，或者係你學完之後用幾多 percentage 做一個 stop loss，幾多 percentage 做一個 total profit。呢個情況下，你願意再冇幾多錢去進行呢個交易，先係你嗰個風險啦，先係你嗰個 risk 啦。所以你有機會你就會將呢個唔確定性同埋風險撈亂啦，因為你可能會有人聽過話，我呢個 trading strategy 有99% win rate，跟住我 risk 每次 risk 淨係 risk 1蚊，咁你覺得係咪有可能呢？因為你知道成個市場有好多唔確定性噶嘛，因為你唔知道下一秒你嗰啲每個國家嘅總統會講乜嘢噶嘛，無端端 Donald Trump 話而家有新嘅關稅啦。又話要向咩印度、向日本徵收關稅啦，咁個價格無端端跌得好犀利，或者升得好犀利，咁呢啲我哋唔會知噶嘛，因為我哋唔係預言家，或者我哋唔係先知嘛，我哋唔會知下一秒發生啲乜嘢噶嘛，所以呢啲我哋唔知道嘅嘢就叫 uncertainty 啦，叫唔確定性啦。而風險就係我哋就算知道呢啲唔確定性有機會發生嘅情況下，我哋仍然願意去冒呢個風險嘅錢，或者冒呢個機率去進行呢個交易啦，所以唔確定性係冇得避免噶嘛，風險係設定咗同埋可以定量可以限制噶嘛，你可以自己 control 噶嘛呢啲嘢。所以之後會講嘅嘢就係講緊你個風險嘅維度其實有分邊幾樣呢？就係講緊你方向嘅風險啱唔啱啦，你冒幾多波動風險啦，你冒幾多流動性風險啦，時機風險啦，滑行你有冇滑點啦，執行呢個 trade 有冇滑點啦，有冇 slippage 啦，同埋你心理上有啲偏移啊，有啲 movement 啊，咁呢啲都係我哋會考慮究竟呢個 trade 嘅風險係乜嘢啦。所以呢，你嘅優勢淨係在於你喺同等呢個收益嘅潛力下，個下行分佈比呢個市場隨機性更加窄咯。簡單啲嚟講，講翻人話就係講緊你回報唔會輸其他人，所以你跌落去呢，即係就算你輸錢都唔會輸得咁多啦。你贏嘅地方唔係賺多啲錢，而係輸少啲錢啦，輸少啲錢啦。唔少賺錢嘅情況下，咁其實你壞嘅情景都會變得更加接受到啦，更加溫和啦，可以簡單啲嚟講。
咁頭先講過呢幾個風險嘅維度有乜嘢呢？最簡單就係講緊啦，其實呢啲可以大家都應該會 get 到，就係有乜嘢情況下你會輸錢啦。而通常嗰幾樣嘢發生就係講緊有邊一種方向我哋會輸啦。而第一個就係方向風險啦，就係簡單啲你基本啦，你做 long 做 short 或者做多做空，你都判斷錯咗啦。譬如舉個例子啦，你做多 NQ 期貨佢有個 break out，但係你俾人一個 pullback stop loss 咗喎。咁呢啲情況下就講緊你呢啲基本方向判斷錯咗啦。咁呢個就係你會冒嘅風險啦，因為你錯方向最基本嘅嘢就係好容易輸錢啦。所以呢啲控制方法或者控制槓桿緩解方法呢啲就唔多講啦。咁最主要都係同大家講下有乜嘢風險你機會會即係冇啦，大家有咩機會會遇到乜嘢風險啦。咁第二個風險就係講緊有啲波動性嘅風險啦。因為如果你講緊你每一次 risk 嘅 position，即係每一次 risk 幾多錢，你每一次冒幾多錢嘅風險去賺幾多錢，你每次唔一樣嘅話呢，咁你 P&L 個曲線係會變形噶嘛。咁呢啲係我哋唔願意去見到嘅。點解呢？譬如諗下啦，如果你一路都係講緊你 risk 50蚊去賺100蚊，咁無端端你有一日你 risk 100蚊去賺200蚊，咁啱好你嗰一日係輸咗100蚊喎，咁係咪簡單啲嚟講係食咗你前2日嘅收益㗎？所以其實如果你啲每一次 risk 嘅風險唔一樣啦，講緊你嘅倉位 position 唔一樣啦，咁其實你個 P&L 曲線變形就係唔係咁理想啦，因為我哋希望係見到一個平穩嘅曲線啊嘛，無論係上升下降都係見到係個平穩啊嘛。所以舉個例子就係講緊，如果你講緊你係賣緊 ES 短期嘅 OTM call，跟住 VIX 突然升咗啦，跟住講緊呢個 volatility 有個 expansion 啦。跟住啲人就講緊話 sell ES 啦，所以呢個情況下呢，你有機會就無端端波動得好犀利啦，即係可能你條 curve 本身係咁樣喐緊嘅，咁樣喐緊，無端端你又咁樣喐咗一下，又咁樣喐翻一下，所以呢就我哋唔願意去見到嘅嘢啦。同埋仲有幾個風險就係講緊，譬如流動性嘅風險啦 ，slippage 唔啱啦，或者你係 join 一個 market price，但係無端端嗰一刻你撳開有新聞啦。或者甚至係講緊你係用緊一啲好低成交量嘅小型股啦，或者係講緊一啲夜盤啦，一啲trading depth 好薄啦，即係冇乜嘢單啦喺個市場度。咁呢啲就有一個係流動性上面嘅風險啦。而之後講緊仲有個風險就係講緊你時機上面風險啦，即係你判斷得所有嘢啱㗎啦，但係你好似唔夠膽落手去進行一個 trade 啦，太早啦或者太夜啦。通常就係講緊你前30分鐘啦，已經掂到個頂啦，但係呢個情況下你再入多啦，咁你就俾人洗咗佢啦，再噴啦，即係有機會你咁樣，你見到啊呢個30分鐘嘅判斷啊，你呢個30分鐘判斷咗咁耐，你確定佢會繼續升啦，確定繼續升啦，但係你呢個時候你又做多啦，stop loss 擺呢度，結果佢係洗一洗盤，再升翻上去啦，咁呢啲情況下你就要問下自己究竟你嘅時機，你嘅入場時機啱唔啱啦？咁之後再講緊就係講緊話頭先有提過㗎，就係你啲 slippage 啦，就係你實際嘅成交價格係冇你理論上咁理想啦，冇你理論上咁理想啦。因為簡單啲嚟講，你知道你 trade 緊，你 trade against 係嗰啲真正嗰啲 trader 咪 hedge fund iBank 嗰啲，其實佢哋嘅 server 就係擺喺個 CME 隔離啫嘛，所以其實佢哋嘅執行嘅速度一定快過你嘅。所以呢啲如果係一啲好高波動性嘅一啲時間段呢，咁你有機會個 slippage 就大啲啦，或者有機會個 stop loss 係無端端掂咗一下就衝翻上去啦。咁呢啲情況下，你都要可能留意下，究竟係咪呢個風險你願唔願意承受呢？或者一個最重要嘅位就係講緊你心理上面嘅偏移啦，因為你 psychology 係你最要自己去領略嘅一樣嘢啦。因為其實講咁多廢話都冇乜人教到你，你真係要自己承受一下。如果你連輸10日，或者你無端端係 over trade，你 FOMO，你 revenge trading，咁呢啲情況下係要你真係自己親身去體驗一次，你先會明白究竟我講呢啲嘢係真係有幾真實嘅啫。咁呢啲講緊就係當你偏離咗你嘅計劃啦，你 FOMO 啦，你 revenge 啦，或者係你 overtrade 呢啲嘢啦，會發生嘅。就係講緊你連輸咗之後，你想加碼回血啊嘛，譬如連輸3單，你想加你 position 乘3，跟住贏1單咪可以 recover 呢啲 loss，甚至贏翻錢咯。咁呢啲情況下都係講緊你會唔會承受呢個風險啦，或者你會做啲乜嘢令到你有呢個風險啦。所以呢幾種風險就係最 basic 我哋會遇到嘅嘢啦，就係我哋要點樣學識去管理好呢啲風險啦，學識點樣管理呢啲風險，去令我哋盡量輸少錢嘅情況下賺更加多嘅錢呢。咁
咁呢個情況就可能要同大家講下啲數學嘢啦，就係講緊一個你 expectancy 啊，即係你每一個 trade 究竟你嘅 expected 你 win 係 win 幾多，或者講緊就係 expectancy 係幾多啦。咁你最簡單呢啲 formula 唔多講啦，只要講緊你嘅倉位 position 嘅控制，你嘅目標係點樣呢？就係維持喺你嘅 E 大過零，無論你係一都好啊，你賺1蚊，你賺1蚊都好啊，你都係一個 profitable 嘅 trader 啊嘛。只要你有一個好大嘅 database 啦，咁只要你賺1蚊咧，都係錢嚟噶嘛，都係賺緊錢噶嘛。所以只要你控制 E 係大過零嘅情況下，同埋佢個波動係喺你心理承受到嘅範圍入邊咧，咁你嘅倉位控制就係一個好嘅控制啦。你嘅系統值唔值得做咧，就係講緊平均落嚟一筆賺唔賺錢啦，就係講緊你嘅 E 係咪大過零啦。倉位太大，就算你嘅 E 係大過零啦，你有機會俾人震出去啦。因為如果你贏一次連輸5次嘅話，你有機會承受唔到嘅風險啦。但係你倉位太細嘅話咧，你就算 E 大過零咧，你都係好低效率嘅啫。因為諗下，如果講緊話你每一筆原來你可能你嘅即係你本金係10000蚊，但係原來你每次只係 risk 緊1蚊去彈2蚊，你就變到好低效率啦，好低效率啦呢樣嘢。跟住再提一個 point 就係講緊呢個 risk of ruin 啦，就係講緊呢個破產嘅風險啦，就係講緊其實你個 risk per trade 係細過1嘅情況下，而且你個 payoff ratio 係大過1:2呢，咁你就要一個好長時間嘅連敗，或者係真係好唔好彩嘅情況下，先會輸晒所有錢啦。所以呢啲位就係你係咁聽一啲好 profitable trader，或者之前係咁聽我講話點解我叫你每一筆嘅交易最好控制大概1% 左右啦，甚至0.5、0.8左右啦。跟住就係講緊呢啲情況下，你可能要輸好多，連輸10次，連輸100次，你先會輸晒成個本金都好。所以就係講緊你要管理好呢個 risk of ruin 啦，呢個破產風險啦。簡單啲嚟講呢，就係講緊如果你管理好呢個 risk of ruin 呢，即使你短期內你嘅勝率無端端跌咗好低啦，你個 P&L 曲線呢都可以維持一個恢復狀態啊。即係咁樣啫，簡單啲嚟講，即係你咁樣可能升，但係無端端你連輸10日。都係咁樣啫嘛，你諗下，跟住咪再話慢慢贏翻上嚟啫嘛。所以我哋目求呢，我哋要求我哋做到嘅嘢就係一個咁樣嘅 P&L 曲線啦。因為喺呢啲情況下，你無論每日輸1%，其實或者講簡單啲嚟講咧，你最主要嘅重心就係講緊你 risk management，就係你入咗呢個 trade 之後，就算你輸咗呢一筆嘅金額，係你唔會 care，係你唔會在乎輸呢個錢嘅情況下。咁呢個就係講緊一個好嘅風險管理啦，因為如果你諗下，如果你入完一個 trade 之後，你係好擔驚受怕嘅，你每一秒都要望住個 mon， 究竟我輸咗呢筆錢我會點？我會冇咗成個生活，我會唔夠錢食嘢之類嘅嘢啦，講誇張啲。咁呢啲情況下就係講緊你係太誇張啦，你嘅 position，即係你入得太多啦，你嘅 position，咁就係一個唔理想嘅一個 position 啦。只要你管理好呢啲嘢嘅情況下呢，你就算連輸10日啦，你唔會容易咁入到一個情緒失控嘅位啦，你就唔會行為上面有失控啦，而行為上有失控先會有一個真正簡單嚟講一個惡性嘅循環啦。所以換句話嚟講啦，你唔係靠一啲好神奇嘅選股咩選股器，或者係一啲好神奇嘅策略贏，而係靠你每一筆低風險啦，同埋一個 E 大過0啦，將呢個壞嘅劇本變成一個好嘅劇本，再慢慢放大啦。因為之前同你講過啦，賺錢如果你係用一個你自己本金嚟賺嘅話，係一個 compound 噶嘛，你賺錢嘅曲線，所以你就係攞一個低風險同埋一個 E 大過0嘅情況下，慢慢賺，每一筆 risk 1%，咁你最終就會越贏越多，越贏越多噶啦。所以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呢啲情況，你會大概 get 到究竟 risk management 係點樣做啦。跟住就係講緊，如果你每一筆如果冇1%，冇唔到1% 嘅風險啦，跟住你平均一筆賺嘅金額，或者講緊呢個 RR 係幾多呢？係大過1:2嘅話呢，你如果要講緊你真係連輸100次嘅情況下，其實都冇乜可能發生啫嘛。所以呢啲爆本金嘅情況下，或者真係爆倉嘅情況，真係唔係咁大嘅啫。所以簡單啲嚟講啦，風險盡量壓細啦。R ratio 都唔差嘅情況下呢，我哋就可以保存自己喺呢個市場上面生活啦。跟住就係講緊有一樣嘢想提一提，就係講緊如果你係用緊一啲其他方面嘅strategy 啦，即係你用緊譬如啲 EMA 啊、SMA indicator 嗰啲呢，你通常會用 ATR 嚟做一個 risk and reward 噶嘛。
所以通常咧，你嘅倉位嘅 size 咧就應該同你 ATR 咧係成反比嘅。因為如果你唔知 ATR 係咩，就係講緊佢短期內嘅波動性係幾多咧？波動性係幾多啦？所以如果你諗下你個倉位嘅控制係同 ATR 係正比嘅，即係如果你震盤震得越大嘅情況下，你加大你嘅倉位，咁其實你輸錢輸得越多啦。但係如果你係橫盤嘅情況下，你又好細個 size，咁其實你贏錢又真係贏好少，所以你應該成反比嘅。越大波動性，倉位越細啦；越細波動性，倉位慢慢可以加大上去啦。所以相對上嚟講，呢個情況下就會更加理想啦。對於一個 ATR 或者喺一個倉位上面嘅控制啦，同埋講緊之前有講過㗎啦，50% 嘅損失係要100% 嘅 recover，100% 嘅收復啦。所以點解我哋要講緊每一筆就係 risk 咁少錢？因為冇睇過我條片就睇翻嗰條5個鐘嘅片啦，入邊都有講過，有張表嘅 show 俾你睇嘅，就係你每輸1% 或者幾 percent 嘅本金，你需要贏翻幾多錢去 recover 呢個 loss。所以數學好嘅人應該都聽得明呢度㗎啦。但係如果你數學唔係咁好，或者你對數學冇咩興趣嘅呢，其實你就可以當我講廢話咁樣，大概聽一聽就係講緊你風險越細，即係風險壓得越細，跟住 R ratio 係 OK 嘅情況下呢，你都可以保存自己喺呢個市場度生活落去啦。咁之後就要講一啲相對上嚟講，唔單止係一個 day trading 或者係一個，總之做一個交易都要有嘅一種大概一個 mindset 喺度啦，就係講緊其實你風險管理咧係有一個層級嘅，即係一個遞進級啦。你要明白係乜嘢情況下你要做乜嘢啦，或者乜嘢情況下你應該 risk 幾多啦。咁其實第一層啦就係講緊你個資本你嘅分配啦。你有幾多錢會投入去呢一個市場？你有幾多錢要留嚟做 cash 呢？因為講緊你都係一個人類，你都要喺呢個社會度生存㗎嘛。最 basic 就講緊你要掉幾多錢入嚟做 trading 啦，或者你要掉幾多錢入嚟做一個投資啦，或者做你想做嘅嘢啦。跟住你要明白你嘅現金儲備係一定要有㗎嘛。所以就係講緊，或者再深入啲啦，就係講緊你掉一筆錢落嚟，你要買幾多 ETF，或者你要俾幾多錢攞嚟做 day trading 呢啲嘢呢。咁一開始就係劃清界線啦，唔會將成副身家捲入呢個短期入邊嘅波動啦。捲入呢個，譬如就係講緊你有200K 做一個總資產落 investing 入邊嘅，咁可能你就係將60K 攞嚟做 ES 同埋 NQ 嘅 day trading 啦，其他就可能攞嚟做呢個緊急嘅儲備啦，或者講緊就係一啲 ETF 嘅購買啦。咁講完第一層就係第二層啦，就係相對上嚟講就係管理翻你自己 account 嘅一方面嘅嘢啦，就係講緊譬如 maximum daily loss 啦，每日最大盈虧啦，每週最大輸幾多錢啦，同埋你每週或者每一個 trade 入邊最大嘅風險係幾多，或者同時幾個 trade 入邊最大嘅風險係幾多呢？咁你就要明啦，譬如講緊你個 maximum daily loss 就係2% 落你總資本啦，weekly 嘅 maximum drawdown 就係你個一開始一個星期一嘅 equity 嘅5% 啦，即係5% 落你總資本啦，你就講緊，或者就係講緊maximum open risk 係幾多，即係所有單，或者你可能唔係做一張單，你可能係買幾個股票一齊買嘅，咁就係講緊呢啲就係你自己留意翻啦。就係講緊，譬如係 equity 2%，即係總資本2% 嘅波動，我哋就要即刻停啦，就要停，或者 lower position 啦，進入你自己一個檢查嘅模式啦，就係講緊你點解會喺呢個情況下會俾自己 trade 咁大嘅金額，或者點解你要 trade 咁大嘅 position 呢？咁第三方面就係講緊啦，當你明白你每一個回撤之後，或者每一個 maximum drawdown，就係講緊到你一個 trade 入邊嘅真係一個管理，要點樣管理呢個交易上面嘅風險啦，就係譬如 stop loss 啦、contract size 啦、RR 幾多啦，咁呢啲嘢應該都熟㗎啦，大家就係講緊你 stop loss 係幾多，position 係幾多，RR 係幾多，你每一筆嘅單係 risk 幾多 percentage。就舉個例子啦，譬如就係講緊每一筆淨係 risk 0.7%，跟住 stop loss 係講緊一個swing low 啦，一個 swing low 啦，一個結構點啦，跟住贏錢就係譬如你一 out 就30% 啦 ，trim 30% 啦，即係攞30% 出嚟啦，二 out 就 set break even 啦，跟住剩低就係你 track 住佢點樣升或者點樣跌，就自己手動出場入場啦。跟住講完 trade 就係再深入啲，就係再分細緻啲，就係講緊你 exit。就係講緊你執行上面嘅風險啦，呢個位就真係要好留意翻嘅，因為上面呢啲嘢就算我哋無論做得幾好都好啦，去到真係撳掣嗰一下就係個 execution 嗰度啦，就係真係最重要嗰一 part 就係
因為有啲我哋預測唔到噶嘛，譬如新聞嗰啲啦，就係講緊我哋盡量控制到我哋控制到嘅嘢啦，就係講緊你嘅 slippage 係幾多，你自己 check 一 check 啦，每次入 trade 之前，跟住你嘅 spread 係幾大啊，跟住你 platform 係 OK 噶嘛，你 WiFi OK 噶嘛，啲 data OK 噶嘛，跟住嚟緊落嚟好唔會啱啱好原來係9:2950幾秒，咁你就唔好入 trade 啦，因為通常9點半有 risk 噶嘛，或者8點半或者10點呢啲都好啦，咁就要自己留意翻啦，自己留意翻啦。因為你要知道就係講緊你現實世界唔係一個 formula 嚟噶嘛，因為 slippage 啊、spread 呢啲或者無端你嘅 platform 收皮，或者講緊你無端有新聞彈出嚟，呢啲係冇一個公式去計幾時有噶嘛，所以就係講緊你要有一啲第二個準備啦，譬如有兩個平台啦，開定手機準備做 trade 啦，或者係有第二個 platform 提供一啲報價啦。同埋就講緊啲 FOMC 啊、CPI 前呢啲幾分鐘就唔好 trade 啦，盡量，因為無端端有啲內幕新聞或者無端端一個 liquidity sweep 都可以嚇到你瀨尿噶嘛，咁呢啲嘢。跟住就係講緊，其實大部分都係講緊話，你呢啲真係執行交易呢一刻準備嘅嘢情況下就做得最好啦，準備第二手嘅判斷啦，準備第二手嘅一個操控啦。咁跟住就係到一個你 psychological 入邊嘅嘢啦，就係講緊你自己會唔會衝動啊，會唔會報復交易啊，會唔會錯失 FOMO 啊，會唔會失控啊呢啲嘢啦。咁因為呢啲係我教唔到你嘅，你要自己去控制啦。因為你心理上嘅嘢，我唔係一個心理學家啦，我都唔係一個心靈導師啦，我唔會賣雞湯啦。所以呢啲嘢就係要大家自己去領悟一下，就係、有乜嘢情況下你會覺得心跳好快啊？或者你覺得有乜嘢情況下你見到個 market 點樣？譬如你嘅 bias 係 bearish，但係無端端好 bullish，係升咗好多個情況下啦，你會唔會 FOMO 去入場呢？呢啲嘢就係要自己去領略翻嘅啫。可能會提得到嘅嘢就係連輸啦，你唔夠瞓啦，無端端有啲嘢搞到你好 emotional 啦，呢啲嘢呢就盡量避免啦，因為呢啲嘢情況下就通常會爆倉啦，最差情況就係爆倉啦，所以就係你要有一個心理上面嘅指標啦，就係講緊你有乜嘢情況下你會衝動落單啦，有乜嘢情況下你會 revenge trading 啦，呢啲就係要你自己去 get 或者你自己整一本 notes 啦，或者整一個situation 嘅一啲點樣 encounter 呢啲 situation 啦，因為冇得教嘅呢啲嘢，真係冇得教嘅，所以就係講緊當你心理上都可以管理到嘅情況下，你就要最 basic 翻去一開始嘅嘢啦。journaling 啦，trading journal 呢樣嘢真係好重要嘅，真係好重要嘅。佢就係一個最有力嘅武器，去 show 俾其他人睇你係一個點樣嘅 trader 啦，或者 show 俾自己睇係點樣一個 trader 啦。因為trading journal 入邊有晒所有嘢噶嘛，有 win rate 啦，有 RR 啦，有乜嘢時間入場啦，risk 幾多啦，trading 嘅 screenshot 啦，你有 trading notes 啦，有你嘅心理上面嘅變化啦。贏幾多錢，輸幾多錢，啲全部 show 晒出嚟嘅啫。所以呢啲就係你唯一一樣嘢可以你去量化，可以去即係講緊可以去 quantify 你係咪一個成功嘅 trader，或者你呢嚟緊呢廿個 trade 入邊，你應該要點樣改善啦？跟翻上面廿個 trade，你點樣進行改善啦？咁呢啲嘢就係講緊最基本6個 layer 上面，你可以點樣管理你嘅風險啦，或者係風險上面嘅一個拆解啦。咁呢一 one 就係定義啦、保險啦、微操作，呢一科就係講緊將理論拆做實際啦，呢一 five 就係人為防止人為操縱啦，跟住呢一 six 就係將你成套系統不斷咁樣改善去變強變好啦，成為一個成功嘅 trader 啦。咁相對上嚟講完呢6個 layer 之後，就係講緊你相對上嚟講比較係一個 trader 上面你會 encounter 到嘅嘢啦，就係講緊譬如你要定義到你自己呢個系統係點樣進行操控㗎啦，因為如果你連你自己個 strategy 或者你連你嘅 set up 係點樣，你講都講唔到出嚟嘅情況下，咁你點樣管理你嘅 risk management 呢？因為如果你連個 strategy 都講唔到，咁你唔會知道 market 點喐㗎嘛。你可以睇翻我琴日出嗰條 IG reels 啦。如果你解釋唔到你嘅市場點樣喐，咁你唔應該喺呢個 trade 入邊啦。所以就要你自己明白啦。最簡單嘅，你 trade 緊啲乜嘢啦？你喺乜嘢時段 trade 啦？你嘅 strategy 係乜嘢啦？你最好係可以同自己解釋到，或者你可以同你身邊啲人解釋，你呢個情況下係乜嘢時段，喺乜嘢期，即係喺乜嘢時段，喺乜嘢貨物上面，我會進行一個乜嘢策略嘅交易啦。我見到乜嘢會進行入場啦。Stop loss TP 擺邊度啦？呢啲嘢你要最 basic 同自己可以係咁重複。
係你腦海度就咁可以噏出嚟嘅嘢，呢啲你先可以界定為你係一個有系統嘅一個人啦。跟住就係講緊你應該要 codify 你嘅 set up 啦，就係你嘅入場方式係乜嘢。譬如你一個 liquidity sweep，跟住有一個 dismemberment candle，跟住 footprint 就可以入場啦。呢啲情況下，你如果同自己講得清楚嘅話呢，咁你 risk management 應該都唔差㗎啦。跟住就係要講緊你交易上面嘅一個成個 trading system 嘅管理，就係講緊最可以量化到或者最用數字可以同你解釋嘅，就係講緊你個 RR 係幾多啦，你嘅 variance 係幾多啦，你嘅 win rate 係幾多，同埋你個時段呢個可靠性係幾多。因為如果你係講緊你係New York 做一個 gold 嘅 trade，或者係一個 London 你做一個 NQ 嘅 trade，咁其實唔係好建議啦，因為通常你 trade 得嘅話就係要喺一啲波動性相對上嚟講高少少嘅地方啦，咁你就可以快啲獲利啦，或者快啲出場啦，同埋你個相對上嚟講就容易啲賺錢啦。因為我哋唔希望喺一啲波動性低嘅市場度啦，就無端有個新聞或者有一個 candle 無端 sweep 完 liquidity 就搞到你 stop loss 咁樣啦。跟住就係講緊如果你要就係講緊一個相對上嚟講啦，你應該唔會咁快經歷到嘅嘢啦，就係講緊你會同時即係一個 re-enter 啦，或者講緊一個做完多做空呢樣嘢啦，就係講緊當你見到一啲情況，當你見到一個交易，譬如啦，你而家做緊 long 嘅，但係佢有一個 liquidity sweep 搞到你出咗場之後，你會唔會諗住去做 short 呢？如果你會嘅話呢，咁你就可能要管一管理你個 risk management 啦，因為相對上嚟講，你做一日嘅 trade 呢，除非真係有一個好明顯同你講緊有一個相反方向嘅趨勢啦，唔係呢啲情況下，你都應該信自己嘅 bias 或者信自己嘅 set up 啦。跟住再講緊，如果有呢啲情況下，你會點做啊？譬如你嘅 volatility 無端端大咗2倍或者大咗1倍啦，CME 應該唔會暫停嘅。如果你個 platform 無端端死機啦，咁你會唔會即刻尋找第二個 platform 去 trade 呢？或者就係講緊你個 slippage 無端端係有3 point 嘅，但係就嚟掂到你嘅 TP 啦，你會唔會手動去刪單，或者你係等呢？咁呢就係講緊一個你成個 trading system，即係講緊 day trading system，你應該要明白到嘅一樣 risk management 呢樣嘢啦。跟住相對上嚟講，再分細啲啦，就係講緊你係一個 personal account 定係你一個 prop firm 嘅 account 咧？因為呢兩樣嘢都有得分嘅，就係講緊如果你係講緊你 trade 緊你 personal account 咧，你係要明白你自己係想要一個高啲嘅獲利啊 ，P&L 曲線係即係誇張啲啊，或者你想要一個穩定嘅 P&L 曲線慢慢向上升咧？咁呢個位你就要自己明白啦，因為 strategy 就有唔同啦呢啲位。跟住你要明白你自己成個人，你真係情緒崩潰嗰一刻，你大概會喺邊一時候發生呢？通常就係講緊當你個equity 係跌咗20% 左右啦，你通常就有一個情緒上面嘅波動啦，通常啦，或者就係講緊你要明白你 daily 嘅 loss cap 係幾多啦，通常就係講緊0.5% 至1%啊嘛，每一日，直到你有一個6個月啦，就係講緊半年啦，因為 build up 一個好嘅 trading system 大概要3個月左右啦，跟住到 profitable 你可以慢慢 practice，可能6個月左右啦，就係講緊直到你一個6個月嘅穩定 P&L 曲線，你先可能會 risk 得再多啲啦。跟住就係講緊之前有講過噶嘛，每一個星期你應該要 risk 幾多啦。如果係無端端你一個星期嘅 drawdown 係多過你平均 weekly 嘅 drawdown 係2.5啊，2乘2.5啦，咁你應該即刻停止進行交易啦，或者每一日都好啦。因為你明白到你要成為一個 consistent 或者係一個 discipline 嘅 trader，你唔可以淨係睇每一日或者每一個星期6、5日 trade 嚟成為一個成唔成個 trader 咁啊。因為你有機會係一個好彩嘅人啦，你每一次都贏係啱啱好掂完你就去 stop loss 嗰度啦，掂完 TP 之後。所以呢啲位就要再留意啦。跟住就係講緊你要明白每一 tick 係幾多蚊，跟住你 risk 幾多，你應該 position size 係點樣啦。呢啲就應該要自己去計啦。永遠都唔好為咗匹配你個 contract size 啦，而去擴大你止損啦。你應該係要以你個止損嘅金額去匹配你嘅 contract size 啦。
因為講緊就係你有呢個無限控制資本嘅情況下啦，你控制晒所有錢嘅情況下，你應該要明白到所有嘢都你掌握喺手上面嘅情況下，你應該要跟住你嘅錢去進行交易，而唔係跟住一啲 prop firm，譬如你每一日 consistency 係幾多 percentage 呢啲進行交易啦。咁就提一提 prop firm 嗰邊啦，就係講緊，因為你知道 prop firm 好多限制㗎嘛，有maximum drawdown 啦、daily 啦。有 trailing 啦，有機會 maximum position size 有寫啦，新聞前後唔可以交易啦，或者 consistency 呢啲啦，所以呢啲位就係要相對上嚟講，你進行一個如果你係由呢個即係講緊你係一個 personal account 轉為 prop firm 咧，咁你就要再留意呢啲嘢啦。舉個例子，譬如你 trailing drawdown 呢樣嘢啦 ，unrealized 即係未贏到，即係未實現嘅一個 P&L 咧，都會成為一個最大 P&L 嘅計算啦。如果唔知我講緊啲咩，就睇翻我上一條 prop firm 嘅片啦，有解釋晒嗰度所有嘢啦。就有機會進行一個 break even，你有機會都要輸咗個 account 啦，輸咗個 account 啦。或者就係講緊你個成為一個 prop firm trader，你應該點樣 move 你嘅 break even 啦？譬如就係講緊原來我到咗一個1比1.2或者1比1.4嗰陣，我就應該 move break even 啦，跟住就 trim 50% 啦 ，trim 50% 啦 ，trim 就係講緊你應該 out position 啦，即係閂倉閂50% 嘅 position 啦，或者就係講緊你個 daily 嘅 loss buffer 係幾多啦。通常就建議你如果係一個你覺得你係一個成功嘅 trader， 咁你可以 set 100%啦，冇所謂嘅。但係如果你係覺得你有時會手動熄單，或者你有時你覺得你唔想冇咁大風險，咁你咪較喺 maximum drawdown 嘅70% 度咯，因為有機會 slippage 啊嘛，或者有 delay 噶嘛呢啲嘢。跟住就係講緊 prop firm 就係你唔好以一個一定要贏嘅心態去進行交易啦，或者你每一日一定要係 green day 進行交易啦，因為有啲就係講緊話你要有一個連續或者即係累積落嚟5日嘅 profit day 你先可以出金啊嘛，咁呢啲就唔好成為一個障礙啦，或者成為你嘅一個枷鎖啦。所以相對上嚟講，呢啲就係講緊你唔好為咗一個一定要贏錢嘅心態去違反你嘅風險管理啦，或者違反你個 prop firm 嘅一啲管理啦，就要將呢啲規則視為你必須冇可能要超越嘅一樣嘢啦。跟住就係講緊一個最重要嘅位啦，就係講緊話最多人想問嘅一樣嘢啦，就係講緊究竟你個 risk and reward 要 set 幾多呢？或者你 position 要 set 幾多呢？咁嚟緊呢度就打醒4分精神去聽啦，因為呢度就係相對上嚟講，無論係對你而家或者你之後幾年都好 trader 啦，你應該都會反覆用呢套嘢嘅啫，就係講緊。其實唯一得分兩嘢嘅啫，就係講緊你係一個 high win rate 加 low RR 嘅 trader 啊，定係你一個 low win rate 加 high RR 嘅 trader 咧？因為條片之前有講過嘅，就係講緊話你有 high win rate low RR 或者 low win rate high RR 都好啦，你都係一個 profitable 嘅 trader 啦。因為只要譬如舉緊例子啦，1比2嘅 RR ratio。51% 就可以賺錢㗎啦，你 win rate，所以你要自己管理翻，你覺得你係屬於邊一方面嘅 trader 啦。最簡單去判斷嘅啫，你一見到你輸錢你就覺得唔掂，你個情緒就崩潰咧，咁我就建議你揀呢邊啦。但係如果你覺得你係追求緊，即係你覺得就算你輸錢，你都會相信自己係賺一筆就可以賺翻所有嘢翻嚟，咁你就揀呢邊啦，揀呢邊啦。咁講翻即係兩個一齊講啦 ，high win rate low R， 無論 low win rate high R 都好啦。個 core 咧呢邊咧就係目標你 target 緊一個60至75% 左右嘅 win rate 啦，60至75% 左右嘅 win rate 啦。咁你 RR 咧就通常係1比1至到1比2啦，1比1至到1比2啦。跟住如果你係 low win rate high RR 咧，就係 target 緊一個30至45% 或者 above 啦 ，above 30至45% 啦。如果你係一個再勁啲嘅 trader，跟住就係講緊你 risk and reward 最少都要1比2，係大過或者等於1比2。最希望你就喺度維持1比3左右啦，1比3左右嘅一個 RR ratio 啦。咁佢個 logic 係乜嘢？就係講緊通常你 trade 呢啲即係 high win rate low RR 咧，就係講緊你係一個你 trade 一啲IRL 啦，一啲 microstructure 上面嘅嘢啦，唔知 IRL 就睇翻嗰條5個鐘嘅片啦 ，internal range liquidity 呢啲嘢啦，你就 trade 緊 ERL 同 IRL 呢啲嘢啦，同埋你 stop loss 好 tight 嘅，同埋你通常就會係一個有流動性，即係喺 liquidity sweep 之後就做一個 breakout 啦，或者做一個好簡單嘅一個好短波動嘅一個交易啦。
但係如果你 trade 緊一個 low linear high R 咧，你通常就係 trade 緊一個價格即係結構上面一個擴展咧 expansion 咧，即係 liquidity sweep 之後 break of structure market structure shift 呢度你進行交易啦。譬如就係 target 緊一個 London 嘅 high 啦，就係做一個咁大程段嘅波動啦 stop loss 喺呢度啦。呢度就應該大概1:4、1:5左右啦，就係講你 trade 緊一個波動一個結構上面嘅擴張啦。跟住就講緊一個 displacement 啦，或者講緊一個，跟住就係最重要啦 risk 幾多 percent 咧？呢個 percentage 就因人而異啦。我建議個位咧就係講緊你 trade 呢一個位就係講緊0.25至0.5% 啦，0.25至0.5% 啦，淨係 trade A 減啦，最少都係 A 減噶啦，或者 A 至 A plus 嘅 set up 啦，0.25至0.5% 啦，0.25至0.5% maximum risk 幾多啦？如果你係 trade 呢邊咧，就係講緊1至2%，淨係 trade A plus，淨係 trade A plus，淨係 trade A plus。跟住咧 position 同埋 partial 點樣 management 咧，就係講緊1:1就 set BE 啦，平50%啦，30%、50%、70%都好啦。我建議係平50% 嘅，1:1嗰陣就平50%加 set BE 啦。跟住就係講緊呢邊咧，就係通常就唔係好使喐噶啦，除非真係見到一個唔對路嘅情況下，你就可能喐一喐啦。因為就係講緊通常有乜嘢情況下會喐咧，就係真係去到一個 key level 啦。譬如呢度有個你嘅 target 喺呢度啦，你喺呢度仲有一個 liquidity sweep，喺呢度有個 liquidity sweep 啦 ，liquidity sweep 跟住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即係 change of character、market structure shift 啦，譬如 IFG 你呢個位進行入場啦，跟住 stop loss 可能 set 呢個位啦，咁樣啦，你 target 緊呢度啊嘛 ，target 緊呢度啊嘛，咁你可能唯一一個位會喐喺邊度咧，就係真正去到價格去到呢一個位啦，有機會你驚佢做一個 liquidity sweep 啦。就喺呢個位掂到呢個價格就 set break even 啦，就 set break even 啦。跟住就係 maximum trade 啦，就係講緊呢邊就係3至到5啦。我都係建議3就 OK 噶啦，3就 OK 噶啦，5都太多啦。但係有機會真係有啲唔好彩啦，你成日俾人 break even 啦，咁你就5單啦，最多可以5單啦。如果你嗰日真係咁啱好有2張單都 break even 咗，同埋你可以管理到你情緒管理得好好嘅情況下咧，咁你就可以盡量 trade。即係你可以考慮 trade 5單啦，最多啦，但係都係嗰句啦，篩選你嘅質量啦，都係 quality 大過 quantity 啦。跟住就係講緊另外一邊咧，就係最多2單啫，無論乜嘢情況下都好，最多2單，1至到2單啦，daily loss limit 啦，1% 至到 1.25 就即刻停啦，2% 就即刻停啦。跟住 profit lock 係 lock 幾多咧？就係講緊呢邊就係 2R 啦，或者加2% 啦，揾呢一個最適合你自己嘅嘢啦，最適合你自己心態上面嘅波動啦。如果你覺得你可以 risk 到加2%，咁你咪2% 咯。或者你覺得你 2R 就 OK 噶啦，你嚟緊落嚟會繼續 trade，你覺得你會繼續贏，咁 2R 都 OK 咯。跟住就係呢邊就係講緊 3R 就可能有一個第一鎖倉啦，即係譬如你今日贏咗1000蚊。你 free R trade 嘅呢個係一個 free R 贏咗1000蚊，咁你可能鎖500咯，你嚟緊落嚟即係 risk 250賺500咯。跟住就係講緊幾時會真係停一日入邊嘅 trade 咧？連輸2次，建議係連輸2次就停㗎啦。連輸2次就停啦。你覺得你可以 risk 多啲，你咪連輸3次就停咯，最多3次啦。連輸3次就即刻要停啦。跟住，如果你係一個 full risk 咧，你就有機會會 stop 噶啦。呢邊嘅話，有機會就 stop 噶啦。但係如果你覺得你 OK 嘅，你心態上面你 mentality OK 嘅，或者 psychology OK 嘅，咁你第二個 trade 咧，我就建議你縮小50% 嘅倉啦，或者30% 嘅倉去進行交易啦。跟住 psychological 嘅嘢啦，就係最重要噶啦。呢度都係贏錢咧，都唔好好急去再 entry 啦。就算你講緊話你 break even 都唔好好急去再 entry 啦，或者係你就算一贏一輸都好啦，你唔好急住去賺錢去 prove 自己係一個好嘅 trader 啦。呢邊就係講緊大單贏錢，贏1000蚊，贏4R、5R、6R 都好啊，唔好太亢奮，唔好太激動，同埋喺長時間內揾唔到一個好好嘅 A plus set up 咧，都唔好好逼自己去交易啦，跟住提一句啦。quality 大過 frequency 啦 ，quality 大過 quantity 啦。呢邊就係講緊 selective feels 嘅 payoff 啦
選擇性會 boost 你嘅回報啦，選擇一個最好嘅 set up， 冇可能會輸嘅 set up 去進行交易啦。咁其實呢度就係最重要嘅嘢㗎啫，最重要嘅一隻。因為如果你睇完呢條片，其實你都可以走啦，因為你最想知道大概都係呢一 part， 即係譬如講你 risk 幾多，跟住贏幾多錢就 stop，跟住最多交易幾多次，咁呢啲就係講緊你一日應該要進行交易嘅位啦，但係之後就再講少少，即係俾啲情況俾大家睇啦，譬如就係或者再有啲收結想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就係譬如有啲情況下就係講緊。講完呢啲呢，就到一個 execution 上面嘅嘢啦，就係講緊最簡單啦 ，WiFi 要好啦，睇新聞啦，平台正常啦，呢啲 stop key 或者強制性 stop loss manually 呢啲就要自己控制好啦，跟住 ping 呢啲自己留意啦 ，slippage 呢啲自己留意啦，跟住平倉呢啲就要自己留意翻啦，真係會唔會？拎機咁你即刻 stop 晒所有單佢啦，咁呢最 basic 就要大家都要做到啦。同埋中大數據之前就一係 lower risk 啦，一係就唔好 trade 啦，最簡單。跟住就係 psychology 嗰邊啦，連輸2次或者冇咗一個 A+ 嘅 set up， 或者你嘅平台有故障啦，你預先設計好一個時間段俾你自己冷靜啦，你要做乜嘢啦？譬如有呢啲上面嘅情況下，咁我就會停5分鐘啦，我就會可能去飲杯嘢，或者我去呼吸幾下，或者我去碌個 IG、碌個 YouTube 之類嘅嘢，唞一唞先，離開個 chat 先。跟住就係講緊你要擺脫你係一個 trader 嘅身份啦。有時候要擺脫自己一個 trader 啦，因為你冇可能擺脫人呢個身份嘅。因為你一定會有啲心理上嘅波動啦，無論你做啲乜嘢都好啦，你一定會有心理上嘅波動嘅。所以最簡單，你要擺脫一個 trader 嘅身份啦，你要當自己係一個即係數學家啦。簡單啲嚟講，你要遵守所有流程啦，好似計數咁樣去計啦。呢一筆你要 risk 幾多錢呢？你呢一筆你嘅 percentage 贏幾多呢？呢一筆你會最大賺幾多錢？無論係乜嘢情況下，我計唔到呢條數啦。譬如就係講緊你到咗1:2啦，你就應該去 set BE 啦，呢啲情況下就係你自己清楚啦，收盤儀式，寫 trading journal 啦，計 RR 啦 ，quantify、visualize 一個自己啦，即係 visualize 一個 trader。應該可以做到嘅嘢啦，就係講緊你一日賺幾多錢啦，將啲數據成為一個可以睇到嘅嘢啦，Playbook 呢啲唔多講啦，自己可以諗一諗，見到呢啲情況下你要點做，啦。跟住就係有一啲常見嘅錯誤啦，譬如講緊，如果你輸咗好多錢啦。或者你係一個情緒上面嘅錯誤，搞到自己輸好多錢啦。咁你唯一做嘅嘢就係咩啊？減倉或者平倉啫嘛。跟住就係講緊，如果你贏太多錢之後，你覺得你自己係一個好勁嘅 trader，係咁加 position，覺得自己好乸勁。咁你呢啲情況下呢，你就要自己留意翻啦。因為你講 risk management 係咁用 risk man 呢啲嘢呢，你係咪真係有做到呢？就算你係一個20年嘅經驗嘅 trader 啦，你以往落嚟你賺咗100萬美金都好啦，你可能一個行差踏錯，你一個 risk 得太大 position， 你就可以輸晒所有嘢噶嘛。所以就係講緊，就算你要點解我之前有講過要拋低自己嘅身份呢？就係講緊喺呢啲情況下啦，你要擺脫你對你自己身份嘅執着啦，所以就係講緊呢啲情況下就要自己再留意翻啦。因為講 risk man 嘅嘢應該都講得七七八八㗎啦，你應該大概理解晒究竟身為一個 trader，你 risk management 應該點樣 risk 呢？跟住呢啲就唔多講啦，自己有興趣可以停條片喺度睇啦。跟住就有啲實物上嘅嘢，或者有啲即係外部嘅嘢可以幫一幫我哋啦。譬如就係你自己寫一個 notes 啦，寫一個 notes 貼喺你個櫃啦，或者貼喺你電腦，或者貼喺你手機上面啦。就係講一個 risk rule card，就係講一個風險規則卡啦。每日贏幾多錢，輸幾多錢，有乜嘢情況下我會做乜嘢，一啲緊急嘅步驟啦。譬如每日只係贏500蚊，輸250蚊。如果平台有甩機或者有 slippage，我就唔會 trade 啦，或者我淨係50% trade 啦。
如果無端端入完之後有新聞彈出嚟，我會點做呢？呢啲情況下自己 list 晒出嚟啦，因為講緊最好 risk management 就係將風險搞到最細，賺最多嘅錢啊嘛。我哋輸最少嘅錢，贏更加多嘅錢啊嘛。跟住有啲就係講緊 drawdown 嘅一個 mind map 啦，唔係 drawdown 係一個 timeline 啦，就係譬如果你輸咗錢之後，你應該點做啊？譬如就係講緊舉個例子啦，輸咗錢之後，我應該深呼吸5次。跟住離開個 chart 2分鐘，去個廁所或者飲個咖啡或者飲個嘢，跟住翻嚟再重新諗下有冇一個 entry 可以入，或者慢慢睇有冇一個 A+ 嘅 entry 先入呢。跟住就係 trading journal 啦，或者講一個 psychology 嘅 journal 啦，就係講緊你今日心情點啊，瞓咗幾個鐘，專注分幾多，決策等級幾多，會唔會偏離你嘅規則，會唔會輸錢呢？有冇機率？呢啲嘢就可以自己整一整啦，因為係外部上面可以幫你嘅嘢啊嘛，外部上面可以幫你嘅嘢啊嘛。跟住就係講緊最講晒所有嘢嘅情況下啦，就係你自己一個操作風險上面嘅手冊啦。你明白自己係乜嘢啦？自己係一個 trader 啊嘛，你明白你嘅 strategy 係乜嘢，明白你應該 trade 乜嘢，時段係乜嘢啦。每日喐幾多呢啲其實同上面呢個有啲似嘅啫，同上面呢個where is it？ 同呢個有啲似嘅啫，同呢個有啲似，咁我就 hea 地講咗佢先得啦。所以就係呢度最重要嗰 part 就係你每一個 risk management 你可以拆解到幾細緻去講解嘅啫，幾細緻去講解嘅啫。咁就都唔多講啦，有乜嘢想睇都停一停睇啦，跟住你就要問自己幾個問題啦。你可唔可以唔睇你個資料，就咁喺腦海度講到你每一筆最大風險輸幾多，同埋你條公式你個 E 係幾多 ？E 係咪大過0呢？你 expectancy 係賺幾多錢呢？你喺開盤之前，你係咪已經知道你今日應唔應該停止交易？或者你開盤之前，你應該知道自己喺乜嘢情況下停止交易？譬如輸幾多錢會停止交易？你可唔可以即刻指出你上一單嘅交易入邊，你有乜嘢做錯咗啦？你有乜嘢結構上面做錯咗嘅嘢啦？你有冇記錄低你嘅情緒？你上一日交易日嘅情緒係點樣？係咪唔開心呢？係咪好嬲呢？係咪因為呢個情況下搞到你 FOMO 或者搞到你 revenge trading 呢？同埋問自己啦，如果有盤中 trade 到第二個 trade 嗰陣，如果 prop firm 個 limit 就嚟到，你會唔會繼續 trade 呢？呢啲如果你講得出或者你好清晰咁樣可以答得到我，咁恭喜你啦！你可以刪咗條片去啦，因為 risk management 呢樣嘢你都應該明白㗎啦。嚟緊落嚟條路就係講緊你自己點樣 build up 自己一個專屬於自己 risk management 嘅 set up 啦。因為心理上面嘅嘢係冇乜即係可以教大家嘅啫，因為真係要自己去明白啦，自己去 catch 一啲點樣會發生嘅嘢啦，自己明白有乜嘢情況會發生啦，有啲嘢。跟住講多幾句嘢啦，就係講緊專業呢樣嘢呢，唔係盈利可以賺幾多錢啦。就算你賺1億都好啦，你係咪一個好專業嘅 trader 呢？無可否定你係嘅，喺錢上面睇係嘅。但係有一樣嘢你可能未咁留意到，就係你 risk 緊5000萬嘅情況下，你嘅反應係點呢？或者你 risk 緊一個好大嘅 amount 嗰陣，你反應係點呢？我相信一個好成熟嘅 trader 咧，喺 risk 呢啲好大嘅金額嘅情況下，係會表現得好淡定啦，好自然啦，唔會有一啲好慌張嘅行為出現啦。咁嗰個我先會稱之一個最 professional，即係最專業嗰個 trader 啦。掌握你嘅風險咧，就係等於你有一個自由啦。因為佢會將乜嘢啊？佢會將一個 uncertainty。如果你掌握到你嘅風險，或者你一個好嘅 risk management 咧，佢就會將一啲 uncertainty 或者將一啲隨機性轉化成一個可以計算、可以 quantify、可以成為一個數據，你可以明白、可以學到嘅一樣嘢啦。你唔係追逐緊交易啦，你唔係追逐緊一個 set up 啦，你喺度策略緊，即係你喺度計謀緊一個唔對稱嘅一個分佈啦。究竟喺呢一個 set up 入邊，我會賺到錢嘅機率係幾多？呢個 set up 入邊，我會輸錢輸幾多，或者我贏錢可以贏幾多呢？咁呢啲情況下你要自己留意啦。
consistency 或者一個 discipline 就係講緊嚟自你一個 codify 咗一個約束啦，就係上面頭先講做咗咁多嘢嘅情況下，如果你可以執行到呢啲嘢咧，你就係一個 consistency 嘅 trader 啦，就係一個 discipline 嘅 trader 啦。當你 codify 咗上面所有嘢嘅情況下，你係成為咗一個講衰啲就係成為一個機械人去進行一個 trade 啦，機械人成為一個 trade 啦，唔係短暫嘅對金錢嘅渴望俾你呢個 risk management 啦，係因為你有編排過呢啲所謂輸幾多錢贏幾多錢 risk management 呢啲嘢嘅情況下，你成為一個 consistent 嘅 trader 啦，或者你成為一個 discipline 嘅 trader 啦。咁係咁多啦，要講嘅嘢都講晒㗎啦。咁就祝大家可以有一個好嘅 risk management 啦，可以贏多輸少啦，可以成為一個financial freedom 嘅 trader 啦。咁係咁先啦，peace。